你見佢咧説話亦都唔多嘅，我係代表咩咧？我就係代表獨特 ，period。你感唔感受到我咧？咁所以啦，佢內裏嘅 value system 係咧，佢希望成為一個好獨特嘅人嗱。而留意啊，真正嘅4號咧係唔會話自己獨特嘅。如果你話啱啦，我個人好獨特咧，唔好意思，你啱啱 disqualify 咗。Andy Warhol 唔會話 very unique， 唔係噶嘛，就係佢唔講啲嘢咧，佢又真係好獨特喎，係別人嘅感受嚟嘅，所以佢會話啦，我好獨特咧，我就好好嘅。而你咧嗱，你唔使 care about 我喎，我唔使你覺得我獨特嘅喎，你都獨特咧，你就好好啦，係一種咧 artist 之間咧嘅互相欣賞嗰種嘅情操感覺嚟嘅。第一啦，嗱佢好多嘅內在起伏嘅，嗱之前咧我真係好唔認識嘅4號嘅，直至到咧我學完9人格咧，我發覺咧我身邊有個大學同學咧，原來係一個4號嚟嘅，而之前咧我唔係好理解咧，佢個人咧唔係好出聲嘅喎，但係佢都好 hard 嘅，即係佢都會聽你講嘢啦。而我成日覺得點解佢好似冇乜情感嘅表達嘅咧？原來佢哋好多嘢咧係內在嘅起伏嚟嘅。咁我就問佢啦，咦，點解平時咧見你咧好似冇乜情感嘅表達嘅？佢話唔係啊，而家我都感受到好多嘢㗎。哇！點解你冇乜表達嘅咧？其實佢都唔係好想答我㗎啦，佢咪就係感受緊咯。乜嘢叫做內在嘅起伏咧？係入邊好多情緒嘅波動，因為再一次咧，佢都係黑嘅人嚟嘅，得唔得？佢都係黑嘅人嚟嘅。個起伏咧係唔會流於表面嘅，所以表面睇 Andy Warhol 咧係咪都好似好冷靜嘅感覺㗎？但係你 feel 到咧，佢係黑嗰種人物咧，係好用心、好用感受咧，而內裏係不停有起伏。所以啦，如果你係好多感情起伏咧，係發晒出嚟嗰啲嘅，即係又鬧人啊，又講呢樣嘢，又揾朋友傾偈嗰啲咧，嗱再一次 disqualify as 一個4號啦。嗱，所以如果你話啦，我個人好獨特嘅喎，你幾獨特啊？我特別勁咯。嗱，特別勁唔係4號嗰樣嘢嚟嘅。如果我能夠畫一個三角形咧，關於你嘅成功同埋成就，3號多數入邊咧，多數係喺上面嗰個位嘅，因為佢要 be seen as 一個 successful person 啊嘛，係大為大家認可嘅人嚟嘅。嗱，陣間我會講多少少啦。一個8號嘅人係點咧？佢好中意爭，好中意鬥嘅。所以點咧？佢可能喺上邊，可能喺下邊，唔緊要。總之我爭贏你就得啦。我做乞兒咧，我都要乞兒得過你嘅，得唔得？有啲人咪鬥窮、鬥衰、鬥慘嘅，我慘過你啦。嗱，嗰個咧係8號嘅情懷嚟嘅。4號獨特喺邊度咧？知唔知4號喺呢個三角形嘅邊度啊？佢係唔屬於呢個三角形嘅。如果我喺你個三角度追逐，咁我咪好庸俗咯。佢係 out 入咗咧，係另一件事嚟嘅啦。咁樣先4號咧係 out of 個 map 嘅。好啦，嗱佢好沉溺自我，佢喺自己世界度發生咧，所以你發覺啲嘢咧都幾 consistent 嘅，係咪？